係想令自己進步咯，就係 be a better me。我係碌手機嘅時候見到嘅。咁因為你呢個 topic 其實係好吸睛㗎，因為我相信好多想更好嘅人、更進步嘅人，佢都係好留意到呢個 be a better me 呢個 topic，所以有少少擔心嘅，即係我都有同我先生講我參加呢個 course 啦。咁因為係完全免費㗎嘛，咁所以我先生都有啲擔心，就叫我小心啲。其實係開心嘅，因為咁呢幾堂都有個時間俾自己 me time 啊，放鬆下，同埋每一堂其實係學到嘢嘅都，即係無論係營養食物方面啊，定係還是美容啊，或者係教育方面，其實係學到嘢啦，每堂都。其實最深刻係黃博士，即係一啲漏電位同埋叉電位。其實咁因為我嘅叉電位同我啲女嘅叉電位其實都係差唔多嘅，但係咧我咧就會好多資源俾我啲小朋友去俾佢哋叉電。原來咧我自己就發現，哎呀！其實我係遺忘咗我自己，點解我自己唔去參加多一啲咁嘅活動啊，或者係一啲叉電位，譬如可能我啲女中意去玩下畫畫啊，畫下書法啊咁我點解我自己唔俾我自己去做嘢咧？其實我呢個係有啲反思到咯。其實呢個 Kids Formula 係好好嘅。其實第一日翻去啦，我做完呢個 Kids Formula 之後咧，我係翻去，我係即刻整咗一個俾我兩個女做，因為我覺得呢樣嘢唔係淨係我哋，我相信我啲女都想 be a better me 係咪？咁我個女亦都好好地寫翻俾我啦。我其實我自己有諗住啊，我每年自己都做一次先，咁我可以 review 一下，等我有啲咩可以 keep 到，有啲咩可以 stop 咁樣咯。會㗎，我會叫埋我啲朋友一齊參加。